呢個椰車我就未試過啦。嚟到海南島南部嘅日月灣，話說呢度呢就係衝浪勝地。條片下半段同你講過千億嘅人工島，咁樣拱棵樹花睇住冚親個頭。呢個地方有啲似泰國嘅芭提雅，沿住沙灘有啲鋪頭。諗下椰車，呢個椰車我就未試過啦。好多網紅喺度打卡，一路沿住海邊行。不過呢個灘就唔係好長，只係揾幾個地方打卡就可以啦。好多粉紅色嘅電單車叫你同小朋友一齊體驗。坐喺海邊食下雪糕。由於帶住小朋友，我哋就冇去衝浪。跟住我哋去咗海花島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啦。800蚊就可以住喺1000億嘅嘢上面，勁抵。有小火車帶你兜勻成個1號人工島，有2個主題樂園，有電影院啦、卡拉 OK 啦。呢度嘅酒店我覺得似澳門嘅威尼斯人。附近就有好多商店街，條俄羅斯街添。跟住8點鐘，我哋去睇光影 show，我就覺得來都來了，一定要睇下。跟住去食潮拍醋火鍋、海南島特產椰子飯，再行下美食街買埋嘢飲。咁跟住我哋就返酒店啦。下一站去海南島西南部。follow同分享，等我努力啲咁去剪片，多謝。